我哋有人根啊，嗰個地根啊，地根長啊就長壽嘛，都地根一放長，地根一放長，係嘛？我地根比較少，放長就多，係。都你地根日日咁樣練嘅，咁你所以行路都幾好嘅，行路都有地根啊，所以我咪長壽啊。打太極仲緊要咯，嗱日日打就係太極，日日打太極咯，係嘛？咁樣我哋地根叫做長壽之根咯。咁樣我哋嘅人根咧，人根啊其實我哋係經路之根。咁我帶出去你我帶出去打唔到嘅喎。我個人根啊，我個人根啊，係，所以個人嘅根啊呢度啊得放長，淨係胯啦。其實嗰個胯嘅根啊，係我打氣，如果我喺度打氣，頂住啊，好難啊！我要打好難啊，所以我呢個胯根啊，大，係好大㗎，係胯根，係收到胯係經力啊，經元之根，係經元之根。經路之根，經路之根啊，得經元之根啦。所以人哋講啊，好多人講沒有地，那個力怎樣來？這個力不是長地來的，不是的，我們的胯根，這個就是經元啊，經元啊，出在窈窕嘛，什麼東西都是在窈窕，命門嘛，一晒命門啊，踢命門，係個根一擺翻正，尾離啊。尾離都係嘛，尾離啊，人根嗰個掹住嗰啲，係，好，所以話經路之根，係經路之根，咁樣咧，上邊係咩？上邊係咩根？天根。天根係咩根？係神意之根，神意啊，咩神意？係神意都唔喐到啊，唔喐到啊，掹起咗，都如果你三樣啊，你其實我哋做呢啲啊，三樣都有嘅，全部有嘅，三樣都有，全部有嘅咧，護膝全部三樣都有嘅，掹腳跟、掹人根、掹肩根，全部有嘅。都要有三樣啊，三樣輕輕啊，到練到個階段啊，係我愛打氣嘅時候啊，我全部輕，係全部嘢一放嘅，係，所以我誒收佢翻嚟都一樣啊，收佢翻嚟都一樣，我收佢翻嚟係冇嘢嘅，係全部啲根啊，係一放長眼，哦，很輕啦，很輕，好，放棄都係唔似嘅。